大家好啊，我係希靜媽媽。大家知道咧，日本嘅天氣咧又凍又乾燥啦，咁我成日都會有一啲嘅喉嚨痕嘅情況啦，有痰啦，同埋有兩聲咳噶。咁我屋企咧都會有我飲下咳藥水啊，或者食下啲感冒護藥啊咁樣噶。咁但係咧個情況都冇乜改善啦，咁都咳咗差唔多有2個星期以上噶啦。咁就經同朋友傾開偈咧，佢就介紹我食呢個太和凍嘅舊咳丸啦。咁我食咗2個禮拜之後咧，持續咳嗽情況咧都有改善啦。咁起碼咧，我夜晚嘅時候咧都唔使咳到小朋友咧都瞓唔到咯。咁原來咧持續2星期以上嘅咳嗽咧係有別於感冒嘅咳嗽噶。咁中醫咧就稱為內傷咳嗽，牽涉咗臟腑失調引起嘅咳嗽，係非常之難斷尾嘅。咁但係咧太和凍舊咳丸咧其實就係針對呢一隻嘅內傷咳嗽嘅。佢亦都主治呢個痰多咳啦、傷風咳啦、日夜咳啦，同埋小兒白夜咳等等嘅。咁每日咧早午晚咧各食1次啦。咁成人咧就食10粒，16歲以下咧就食6粒，2歲以下咧就食2粒。